咁條片就好快再提一次，由 prepare accrue 去到 error 中間每一個 topic，一般比較特別要留意啲嘅啲位，咁啊俾你哋快速 review 一次。咁啊順佢啫。首先prepare accrue，如果係開 T account 嘅題目，我先講多次啊。DSE 其實係好少考開 T account，咁但係學校暫時就會考啦，咁啊機會大啲啦。咁如果係開 T account，記住入邊咧得4樣嘢嘅啫 ，board down、carry down、cash bank 同埋個 profit and loss。咁有咩要留意咧？第一就係、如果係開緊 revenue account，就小心啲諗清楚，究竟 accrue 定係 unearn 嗱 unearn 即係預早收錢先啊。好多人搞錯啊嘛呢個位。你哋可能因為相對地少啲接觸 revenue， 就會好容易搞錯咗。首先記住唔可以用 prepay 呢個字眼，因為我哋 revenue 係收錢，咁預早收定錢先嗰個叫 unearn。OK unearn， 好似譬如我呢度為例，我哋係收租嘅，咁預早 in advance 收定錢先，呢個咪其實就係 unearn 咯。咁 unearn 嘅 revenue 其實係 liability 嚟嘅。咁相反啦 ，owned 爭緊 accrue 嘅就先至係 asset。OK， 咁好啦，記住我哋好簡單嘅思維 ，board down、carry down， 諗佢 asset 定 liability 嘅啫。舉個例，如果你係開緊個revenue account， 我當我開緊個 rental income， 我當好啦 accrue 嘅先至係 asset 啊嘛，係咪？如果上年有人爭緊我哋錢，咪 asset 咯，咁個 board down 咪喺呢邊咯。OK， 個問題就係、我之前都講咗啦。你而家係可以寫 balance 嗱，如果 DSE 啊講 DSE 寫 balance board down、accrue board down 係可以嘅。咁但係如果係學校先生唔俾你寫 balance board down 嘅，你就暫時跟翻佢。OK， 總之學校先生煩嘅你就跟翻佢先。但係我已經講過 DSE 係可以用咩字眼㗎啦。咁呢啲就之後先調節啦。咁好啦，另外粒 cash bank 記住一般粒 cash bank 係照抄嘅，除咗 deposit 要勾走。例如呢度有個 deposit， 個 deposit 咧其實就要喺呢個 cash bank 入邊掹翻走嘅，先至係你真正收翻嚟嗰粒 cash bank。咁如果唔係一律照抄，譬如呢啲俾咗呢啲錢，全部照抄。就算你發覺佢俾多咗之後嘅錢，都係照抄。你記住，因為你係初收錢或者俾錢嘅時候入晒成個數，跟住先至拆翻嗰個 carry down 出嚟。所以就算俾多咗都好，你唔好走去拆數嗰粒 cash bank。入完臨尾年尾啦，我先拆翻個 prepay 嗰粒出嚟。OK， 好啦，咁另外就係如果佢好似譬如呢啲咁樣，通常睇最頭同最尾嗰兩個，睇下俾緊邊段時間嘅錢。譬如好似呢個為例，3個月期去到下年1月，即係邊3個月啊？就係1、12、11呢3個月。咁原來我哋已經俾定下年1月嘅錢，咪就係 prepay 咗1個月咯。OK， 咁而中間嗰啲一般都喺今年之內就唔使理嘅，所以通常睇最頭同最尾嘅啫。OK， 咁呢個就 prepare accrue 開 T account 比較要留意啲嘅位。OK， 咁就記住我哋呢科一定係逐粒計分，全部都係慢慢記得邊啲寫邊啲，唔好心急，你逐粒攞分嘅啫。OK， 咁跟住 working 有 working 嘅，盡量就要寫個 marker 字，唔會幫你改。咁當然學校先生未必會咁勤力幫你拆到咁散改嘅，咁後話啦。但係你有意識同埋習慣先啦，習慣有 working 盡量寫多啲。好啦，咁如果 AFDA 嘅，我話 AFDA 留意我哋通常勾走嗰啲 bad debt， 你唯一要睇嘅就係個英文究竟係喺個 receivable 度扣咗未？咩意思咧？舉個例，喂呢度咧同你講，今年有啲人破咗產喎，係咪啊？ The following debt written off 啊嘛，係咪？好啦，呢啲就係嗰啲破產嗰啲啦。個問題就係我年尾要計個 carry down 嘅時候，咁我就攞年尾個 receivable 嚟乘 percentage 啦，係咪？乘 percentage 啦。個問題就係呢個 receivable 需唔需要減嗰堆 bad debt？咁就要睇個字眼。
記住 to be 就未做 ，OK，were written off 嗰啲就做咗，即係扣咗 ，OK。呢個係通常會中招嘅位，你要望清楚究竟個英文字係表達緊，我哋其實已經扣咗未咧？如果係未扣嘅，咁即係年尾嗰個 data 咧就未減嘅；如果扣咗嘅就已經減咗，就唔需要再減。好啦，咁另外如果留意 specific allowance， 嗱記住，如果係好傳統學 specific allowance， 通常咧，譬如好似呢度咁啦，佢同你講有個5600蚊嘅 specific allowance， 咁正常嚟講你就應該減走咗佢。成 percentage 再加翻成個總數噶嘛，初如果一般基本學咁，但係要留意呢度咧，佢同你譬如呢度話例，譬如呢個19,000，正常嚟講你應該係減走咗個19,000，減走咗個19,000之後，就成個加翻19,000噶嘛。咁但係記住唔一定嘅，我喺屋企啱啱呢年 DSE， 好啦，佢係本身話俾你知有個19,000蚊嘅要做 specific allowance 啦，但係佢個 specific 淨係做5600。嗱，其實咩意思咧？你當呢個係另類嘅aging schedule，aging schedule 即係將個 receivable 拆散咗唔同 percentage 嗰啲咧。正常嚟講，你咪攞21,500嚟計嘅係咪？好啦，咁你攞21,500嚟計，咁但係有陣時係會點啊？可能佢會將個21,500打散咗去，譬如爭0至到1個月就幾多 percent，1個月至3個月就幾多 percent，3個月至6個月幾多 percent 咁樣噶嘛。你當呢啲你當呢啲 specific allowance 當佢 aging schedule 咁諗就得㗎啦。佢呢度為例，佢同你講有個19,000嘅人有問題。呢個19,000嘅人咧，其實係喺21,500入邊嘅，喺21,500入邊嘅。你拆開佢啊，19,000還19,000，OK。咁剩低嗰啲就還剩低嗰啲，剩低嗰啲咪按翻正常 percentage 嚟計咯。咁譬如呢度咧，可能就會有另外一個 percentage。佢呢題咧就唔係 percentage，佢同你講呢19,000呢條友咧，我哋就預去5600。OK， 預去5600做個 allowance for doubtful，咁咪5600咯。OK， 咁就唔需要再做其他嗰啲噶啦。咁所以就我哋嘅嗰條友係19,000蚊，就唔代表成個19,000蚊加翻嘅。OK， 呢個要好小心，好小心，因為一般 basic 啲嘅notes 或者係啲坊間嗰啲書商出嗰啲教嗰啲嘅題目，通常就直接成個勾走嘅。咁但係譬如啱啱上年 DSE 第一次正式出 specific， 其實就佢唔係成個萬，譬如正常如果傳統題目係可能成個19,000就勾走做 specific 嘅，呢題係唔係嘅？你見到唔係成個19,000勾走嘅。你話剩低嗰啲唔使計㗎啦，因為我就係你記住將個 receivable 拆開咗兩個數，一個就係特別啲嗰個，一個就係其他嗰啲正常計。特別啲個唔一定係成個19,000蚊做嘅 ，OK， 可以係計某一個 percentage。呢題就唔使計 percentage， 直接同你講5600蚊當收唔翻先，即係當做 allowance 一部分咁樣咯。咁你留意翻，其實佢等同於係變奏咗嘅 aging schedule 咁樣。咁入晒 board down，譬如有人破產，或者 bad debt recover 入晒啦，最尾個差額就係個粒 bad debt，OK， 就係個粒 bad debt。咁記住邊粒係喺 income statement， 呢粒 bad debt 就係 income statement 個粒。呢邊就 expenses 啦，呢邊就 revenue 啦。如果假設喺呢邊，呢粒就係個 statement of financial position 嘅。OK， 好啦 ，DP 要留意嘅咧，disposal 嗰度咧留意一樣嘢，記住邊日賣走就唔該你賣走嗰日做咗相關 DP 先。例如呢度10月1號拎去 trade， 你就10月1號做咗嗰嚿嘢，你賣嗰嚿嘢嘅 DP 先 ，OK， 做咗嗰個 DP 先，年尾再幫其他嘅做 DP， 就唔該你睇清楚你仲剩低幾多嘢要計 DP，OK， 可能係有新機，可能係之前剩低嗰堆 ，OK， 總之記住賣嗰日要做到賣嗰嚿嘢嘅 DP 先。咁當然前提係你間公司要計月份啊，成嗰啲咧，佢有機會係咩啊？有機會係可能買翻嚟嗰啲計全年，賣嗰啲唔使計。咁如果咁講嘅，咁賣嗰啲咪唔使計啦。OK， 咁但係要睇題目啦，呢啲就一定要。咁記住慢慢好小心諗清楚，你有邊幾部嘢要計 DP， 慢慢諗就得㗎啦。咁 trade in 嗰度，咁記住個 trade in value 同補錢個 pair 獨立處理。OK， 補錢嗰一 pair 其實唔關 disposal 事嘅，補錢個 pair 係 debt 翻個 asset。佢係 bank 嘅啫，或者係 other payable 嘅啫。你見到係唔關 disposal 事嘅，
所以我強烈建議你分開處理。OK， 如果做 error 嘅時候見到 disposal 點算啊？好簡單，記住你就算唔係話好完整識得改，唔好理3721。Touchwood 真係見到有個 disposal 嘅 error， 你將 disposal 嘅動作完整嗰4個步驟諗一次，寫一次出嚟，最少都啱一半，一般都係㗎啦，最少啱一半。但係你就要數清楚，數清楚我賣嗰嚿嘢究竟我 total 累積咗幾多 DP， 呢個係最煩嗰個位。好啦 ，inventory 啲貨有問題 ，cost 比較 NRV，OK， 一定係下降，記住 cost 比較 NRV 一定係下降嘅，同埋記住個 NRV 係咩啊 ？NRV 係個 salesable value， 即係我哋可以賣到嘅價錢減相關支出 ，OK， 減相關支出，有支出要俾嘅減咗先。譬如呢度為例，佢可以賣到26,200，正常呢個就係個 NRV 啦。但係原來呢度有2200蚊係要維修嘅。但記住唔係真係維修假如嘅，一估出嚟嘅啫。呢兩個相減先至係 NRV， 咁你咪同翻個 cost 去比較咯，咁先至睇下下降幾多錢咯。咁 sales or return base 記住諗兩樣嘢，第一就係嗰啲 sales purchase 使唔使改，多數都要改嘅。跟住就係第二就係個批貨個擁有權使唔使加翻落去，或者喺個 inventory 度減翻走。有機會就係個批貨係屬於我哋冇計到落 inventory。譬如以呢個 case 為例啊。我哋本身 send 咗批貨俾個客12月嘅時候，按呢個 sales or return base， 個客要咗70%啫，咁係咪即係嗰30% 係我哋㗎？嗱，你知道個批貨係我哋，你都仲要睇埋究竟佢有冇計到落去個 closing inventory， 究竟有冇計到落去個 closing inventory 入邊？好似呢個 case 為例，佢原來同你講剩低嗰啲1月先退翻嚟。咁即係你當其時點貨嘅時候有冇呢批貨啊？冇，咁你咪要將呢批貨識得加翻俾自己啦，識得將呢批貨加翻落去俾自己啦。OK，sample 收 sample 冇嘢要入數，不會記落 inventory。俾 sample 有 double entry。OK， 俾 sample 有 double entry， 俾 sample 我哋可能譬如叫 promotion expenses、promotion expenses、credit purchase。OK， 呢個係個俾 sample 個 double entry。好啦 ，ban rec error 少啲嘢睇。ban rec 睇清楚題目 require， 叫你係分開兩個 require 做，定係唔 update cash book 直接做 ban rec。做 ban rec 嘅睇清楚題目有冇要求你用咩 balance 去開頭，因為有機會叫你用 bank statement balance 開頭，亦都可以冇講就隨便你。冇講一般都係用翻正常 updated 或者 adjusted 嘅 cash at bank 或者 bank balance 開頭。咁我強烈建議你跟翻題目名，因為咧 cash at bank 或者 bank account 甚至乎 cash book 幾個都可能嘅。咁 DSE 你哋上堂我已經講過㗎啦。DSE 中段嗰啲年份咧，有幾年係好中意用 cash at bank 嘅，但係去到近年咧就已經變翻做 bank account 啦。對上嗰次咧就直情 cash book 添，即係好舊式嘅，出翻好舊式嘅名啦。咁所以跟題目個名。呢度個 updated adjusted 我都係跟佢嘅啫。咁佢呢題係 cash at bank 嘅，咪 updated cash at bank 咯。如果係 bank 嘅，咪 updated bank account 咯。如果 cash book 嘅，咪 updated cash book 咯。總之全部跟翻個題目嘅名。另外呢啲 unpresented credit， 記住 ban rec 入邊得 unpresented credit 嘅啫。嗰啲字眼係超級死板嘅。not yet presented 啊 ，not yet credited 啊 ，not show on bank statement 就真係未過到數。睇清楚個日期，因為通常都係玩咩啊？過咗期或者未到期。望清楚啲日期 ，OK？ 睇呢啲。咁error 嘅時候唔該留意，睇間公司埋咗數未？譬如before preparation closing entry 未埋數，正常 account 名埋咗數，所有 income statement item 變做 profit and loss。留意李先生嘅思維係奇怪嘅 ，OK？ 佢個所謂draft 咗就唔當埋咗數咧，係佢自己睇嘅啫。同埋再講多次 ，DSE 而家係唔會咁樣表達嘅。OK， 咁唔緊要，你做緊佢嘅時候就應酬佢。總之你知道你先生習慣點樣做，就跟佢做法配合佢嘅啫，純粹係為咗應酬佢嘅啫。你知道 DSE 點考就 OK 啦。咁我同啲弱少少嘅學生講啦，弱少少嗰啲嗱，你真係個 error 唔係好識改。唔緊要，記住
我哋係逐粒執分。你知道一般前邊嗰句係正常嘅事件，後邊嗰句係做咗啲咩嘢啊嘛？係咪？好簡單。你知道後半句肯定有嘢錯。如果你真係唔想諗點改啦，或者冇時間啦，好趕時間啦，好簡單。你將佢做咗嘅嘢全部調翻轉相反方向取消翻，你肯定有嘢啱。因為你知道後半句講嘅一定係有嘢做錯噶嘛，係咪？後半句嘅嘢唔會做啱晒，咁咪做啱晒就冇嘢改啦。所以你如果真係諗唔到嘅時候，你將後半句嗰啲完全取消翻晒，你肯定有嘢啱嘅。OK， 如果就係純粹為咗執分，咁樣就可以執到分數啦。明啊？另外記住啦，喂 trial balance 一定係點啊 ？trial balance 一定係單邊 suspense，即係一係 credit suspend debit no entry， 一係 debit suspend credit no entry。no entry 嗰個記住銀碼都要畫咗去。OK， 另外就係做 error 嘅時候留意，如果你要改嗰個 係改緊 asset 嘅，譬如改緊 non-current asset， 就有機會要改埋個 DP。我譬如呢度為例，佢原來已經 provide 咗 DP 㗎啦。咁即係話你個 error， 如果你改咗嗰個 non-current asset， 改咗個 equipment， 如果你增加咗 equipment 嘅就增加翻 DP， 減少咗 equipment 嘅就減少翻 DP。OK， 好啦，咁另外 disposal 頭先講過啦，如果 disposal 嘅真係唔知點改，你完整將 disposal 做一次，肯定有分執。OK， 呢個就係我哋一般正常情況之下，如果我純粹為咗執分，可以做咁嘅思維。所以記住 bank rec error 喺我個角度係好好執分嘅位。最記住，我唔建議係順做咗 bank rec error先，跟住另外條 financial statement 啲基本上唔係太複雜嘅改動，你哋都改得到嘅。咁另外抄個落嗰兩個表都有分執噶嘛，靠呢度呢3條已經執到好多分數噶啦，其他嗰啲就睇你自己能力同埋睇下溫到幾多嘢。OK， 咁樣有咩問題隨時歡迎歡迎問翻。咁另外，如果有其他人睇咗咧，咁又可以歡迎查詢IGDM 查詢補習詳情啦。咁啊，另外就之後仲有好多課要學嘅，咁所以就 keep 住前面啲嘢係要識嘅，要 keep 住 review 翻，考完試都係間唔中就要 review 翻。如果唔係咧，後邊一路積其他 topic， 因為你前面嘅認知係會諗翻落後邊嗰啲 topic 度一齊去考嘅，咁就所以冇得放嘅。咁樣，咁之後就繼續講，係咁先，拜拜。